就開始落雨啦，天氣都已經涼咗好多啦，越北上越凍，希望可以頂得順啦，唔好落雪嘅，落雪就大劑。終於嚟到北海道嘅函館啦，呢個就係函館嘅車站啦。北海道嘅函館站啊，終於嚟到啦，開始凍啦。嚟到呢度食街啊，冚下推手嗰度。函館嘅夜景。